好嗱，呢度呢就係武陵園張家界呢個東門入口啊！我哋今日去搭呢個白龍電梯啦。周圍環境。今日復活節第二日，睇下多唔多人。自己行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張家界嘅白龍電梯啦。我哋而家呢就預備排隊上去搭電車。喺呢度呢，行上去大約10分鐘就去到呢個叫電梯嘅大堂，再排隊上去，上到山頂上邊。係啊。佢話呢度係啲山石就嚟。嗱，我哋咧嚟到呢度就係排隊上搭電梯嘅地方啦。有啊，你看它的路道。玻璃反光的好美哦！好美哦！都唔係好熱，唔係好灌耳仔啫。好啦，我哋搭咗白龍電梯上嚟啦。好味哦！啊，到啦，唔係嘛？到啲嘛？嗱，呢度咧就係張家界嘅核心景區啦，呢度叫做迷雲陣啊。呢啲係屬於石英岩啊嚇。好啦，呢嚿石咧就係張家界嘅小蠻腰啦，上邊大下低小啊。看看朋友們，這個小蠻腰。好啦，下午行程呢度咧就叫做天子山，而家呢個位咧就叫御北峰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叫仙女散花啦。喺度嘛嗱，係啦，好啦，我而家搭索道落山啦。前邊靚啲喎，係咩？好，過嚟先，前邊靚啲。望到個大山。睇下嗱，啊，見到好多，頭馬啦，好多啦，見到。唉，上緊落去啦而家。爹哋同佢當下聲嚟轉佢。唔使，我哋影晒。佢咁樣向前咪仲好過咬腰，咬腰趌我覺得咬腰睇唔到添。影晒冇問題。啊，個車都幾定。係啊。咁人哋起嘅時候，你哋個捐嘅有個名寫喺度。哇，反光要少少反光。自動捐嘅。係咯，你哋自己但係入嚟拜佛咧係一視同仁嘅，應該係。我話俾你聽咗嚟啲俾我行入去啊嘛。你嗰啲普通市民喺出邊拜嘅啫嘛。仲使唔使要？我哋好啦。阿謝，我哋支持啊！呢度就係張家界夜市啦，夜晚啦，全部開晒燈，係啦嗱，全部都開晒燈，係啦，成條街最熱鬧呢一段啦。